好，時間嚟到星期四嘅夜晚6點半啦，咁就多謝各位參加我哋今日嘅 MSO 舉辦嘅英國醫療系嘅面試講座啦。最主要我係會 focus 嘅就係物理治療啦 physiotherapy 啦。有個別學生可能問就係 occupation 啦，職業治療啦，同埋都比較多學生會問到嘅呢一個叫 radiography，即係 diagnostic 嗰一 part 啦。咁就係叫做放射診斷學嘅。咁今日最主要我哋個 interview session 最主要係話係講翻英國面試為主嘅，因為其實如果大家又話哦英國或者澳洲都有報嘅，澳洲係唔需要面試嘅。如果係報香港嘅大學啦，咁佢個面試嗰個要求亦都係另一 set 啦。咁但係對於我哋今日嘅講座就係圍繞英國治療系嘅面試入學要求啦，同埋我哋到時有啲咩 strategy 同埋有啲咩要點會講到。咁今日就會同大家去拆解下呢個面試嘅要求嘅。咁我係 MSO 嘅治療系面試導師啦。咁最主要我會負責學生嘅升學指導啦。personal statement 點樣寫啊？點樣報大學？揀邊啲大學啊？報名嗰啲申請時間線啦，同埋我會介紹翻每一科嘅職業嗰個詳情俾大家聽翻啦。咁同埋我會為大家嘅子女啦、學生咁就提供1對1嘅面試支援嘅。咁其實一般我自己都會話，學生最主要係上3堂或以上嘅，可能有少少學生係話佢會立落啲嘅，慢熱啲嘅佢面試，甚至乎可能佢講嘢會比較內斂少少啊，或者佢唔係咁 outgoing 啊，所以我會 class 佢個 introvert 少少嘅同學仔啦。咁我會同佢多上少少堂嘅。咁但係通常嚟講咧，最起碼都係3堂嘅。咁我會概括講一講個面試啦，咁同埋我會教大家嘅子女點樣去準備呢個面試嘅。嗱，咁呢今日個講座我會講到點解英國係需要面試啦？可能大家 compare 嘅時候話，澳洲唔使面試喎，點解英國係需要面試咧？兩個都比較似同埋近嘅國家，點解佢個 system 差唔多嘅時候，點解一個要面試，一個唔需要咧？咁同埋面試會有邊幾種嘅 type 啦，即係類別啦，同埋佢會有啲咩問題通常會出現到嘅。第三 part 我會講到就係呢一個叫 common issues，就係通常對於學生嚟講，佢個人因素會有啲乜嘢會影響到個面試咧，或者佢有啲咩經常會出現到嘅問題啊，或者 amateur 少少嘅學生通常有啲咩 common 嘅 mistakes 會做出嚟咧，而影響個面試嘅效果啦。咁呢個我喺第三 part 會講到啦。而第四 part 咧，我會講到一個叫英國嘅 Six Cs。咁呢個 Six Cs 其實就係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就係話講座裡面最重要嗰一 part，我會擺喺最尾去同大家拆解咩叫6個 Cs，就係 NHS 英國嘅醫療體系裡面啦，最重要嘅 core value。咁點解要面試啦？嗱，其實都會話呢一個係英國歷史留落嚟嘅一個問題啦。咁其實如果大家就算去到唔同國家，香港做醫療系，澳洲做醫療系，或者係英國做醫療系嘅員工，每一位學生喺度讀書嘅時候，佢需要就係話去做大學安排嘅 clinical placement。咁所以其實入到去醫療體系裏面做嘢，其實每一位員工面對嘅問題就係話 overtime working 啦，patients 特別多啦，而亦都係非常高壓嘅一個工作嘅 type 嚟嘅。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喺呢啲因素夾雜住時候，就會影響到個工作嘅 quality 啦。咁 that's why 其實英國嘅 NHS 就 launch 咗一個叫 Six Values 嘅嘢啦，即係我哋頭先講嘅 Six Cs 啦。咁因為呢啲咁大扎嘅問題，令到個工作體系或者士氣特別唔好嘅情況底下，咁點樣先至可以提升嗰個士氣咧？佢就講 Six Cs，而 Six Cs 嘅前身就係話，我係要學生佢做嘅所有 conduct 喺工作崗位嘅時候，佢符合到 Six Cs。That's why 咧，呢個就係要 interview 學生，要 demonstrate 到佢係有呢個 six values 存在喺佢哋嗰個骨子裏面啦。例如佢嘅個人嘅 personality 啊，做嘢嘅模式都係要 fit 到 six Cs 嘅。咁同埋佢哋亦都會問到學生，你有冇做過實習咯？實習通常 in 兩個 form 嘅，喺香港嚟講好多嘅實習都會係一啲叫shadowing 啦，去睇治療師做嘢嚇，或者去睇放射師做嘢嘅。通常就唔會俾你去掂啲病人嘅，好多時喺一啲大院嗰度做，一定係唔會有接觸病人嘅經驗嘅。相對於可能係話物理治療嘅話咧，喺一啲叫做細間少少，或者可能係私人嘅治療中心咯，佢有可能請嘅實習生，或者係一啲叫做即係暑期工嘅嗰個性質啦，就會有機會俾學生去接觸病人，幫下手、打下手咁樣咯。甚至乎我自己partner 嘅一個物理治療中心咧，佢係會俾
我哋嘅學生去做埋機嘅。咁呢一種嘅 internship 就係佢哋喺 interview 嘅時候會問到咯。咁一陣間亦都會講一講點解要問實習呢一樣嘢。如果冇實習，學生點樣應付咧？啊，一陣間都會講到嘅。咁 interview 最主要佢就係其實攞嚟去排學生嗰個 ranking 啦，所以會作為一個遴選嘅機制啦。每一個學生完成咗 interview 之後，學校校內嘅導師都會去打分嘅。咁因為加上呢一科喺海外嚟講啦，佢都係有 quota 限制嘅。咁所以係唔會話哦，我哋可以好似 business 或者 engineering 或者普通嘅 pure science，我係收幾多都唔係話叫收幾多都得嘅，但係我係收嘅數量係可以好 fast 嘅。相對於治療系或者醫系都好啦，其實因為本身呢個 program 咧，就係需要去到佢哋英國嘅醫院或者係佢嘅 clinic 嗰度做嘢。That's why 其實佢係用緊英國嘅公帑去教一個海外學生點樣去做物理治療師或者放射診斷師嘅。所以其實佢係每一個學生揀嘅時候都要好小心啦，符合到 six Cs 啦。我通常同學生講話有三個 fit，大家一定要有嘅。第一係 academic。首先，你讀嘅時候，你嘅 high school 例如我係讀呢一個DSE A level 甚至係 IB 嘅，佢會睇翻學生 A level、DSE 同埋 IB 嘅 higher level，大家有冇 biology 呢一科？生物。退而求其次，如果冇 bio 嘅，通常會問你有冇 chem，因為佢係要睇翻一個係理科生。通常文科生咧就比較難申請，甚至乎佢揀嘅學校數量會好少嘅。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如果係真係比較幼年少少嘅同學仔，要準備去報治療系嘅，咁就留意翻有冇 bio 同 chem 啦。咁最後分析學生係咪適合？咁其實呢一點就係講緊其他嗰兩個 fit 嘅。第二就係 value fit 啦，第三就係佢嗰個叫做 personality fit。咁呢兩個其實就係佢哋睇緊個 core value，學生有冇 deliver 到 NHS 要求嘅嘢啊？咁呢一個一陣間就會喺 6Cs 嗰度去同大家講一講翻嘅。咁講到面試係有啲咩類別，其實通常類似 job market 嚟講，我哋去見工啊，爸爸媽媽都可能會理解㗎。小朋友可能係冇呢啲經驗嘅話啦，通常面試咧幾個 form，第一就一對一嘅，咁一個調查啦，對一個學生，有時會係二對一嘅，兩個 admission tutor 對一個學生。咁呢啲就係一個叫你問我答嘅環節嚟嘅。通常個 interaction 就係導師俾 questions你，你要去用自己最認為最啱嘅一個 scenario，一個最好嘅答案去完成個 answering 啦。咁呢個就係 one to one、two to one 嘅個模式咯。亦都會有一啲係群體模式嘅 interview 嘅。咁通常有啲排名特別好少少嘅學校，特別係 Russell Group 裡面嘅大學就會有呢啲模式。佢會有one to one、two to one 之後就同你玩 group interview 啦。咁 group interview 通常會係有啲乜嘢去嗌學生做咧？第一種咧就係可能嗌你睇片啊，然之後去完成一個討論。咁通常呢啲討論圍繞嘅嘢都會係一啲叫做 6Cs 嘅概念嚟嘅。或者可能佢俾個 task 大家去做啦，睇翻大家可能而家我係有個 inpatient 入咗嚟啦嚇，咁經過分流站之後，咁見完 GP 即係我哋嘅 general practitioner，即係一個正常嘅醫生之後啦，淪落到要見物理治療師或者係放射診斷，可能我係要做啲 procedures 嘅。到底大家係點樣安排？我係點樣 questions 個病人？我係點樣去 arrange 個病人？我係點樣去 assess 個病人？甚至乎我係點樣喺 NHS 即係呢個醫療體系裏面喺個 flow 裏面點樣去完成我哋嘅呢一 part 嘅工作啦？咁就會去做一個叫做工作討論。大家要俾翻個 flow，大家要有 discussion，大家有 arrangement。喺呢個 group discussion，無論大家係遇到啲咩 video 啊、咩情景，甚至乎咩工作咧。大家每一個都會係有崗位嘅，咁所以唔係話大家係 equal 嘅嚇。有人係會 take lead 喺呢個 group discussion 裏面，有人可能會係 gatekeeper。咁呢個就好睇翻學生本身嘅嗰個説話質素啦。咁某一啲大學咧，佢就會將一啲英國 local 嘅學生撈埋去呢個 group discussion 裏面。所以其實可以預示到一樣嘢，就係話學生嘅 English level，佢嘅 English speaking 越好咧，越 benefit 佢喺 group discussion 裏面嘅嗰個 performance 嘅。咁 before interview 有啲大學咧，特別係排名好少少嘅 Russell Group 大學啦，因為其實而家 physiotherapy 物理治療呢一科啦，職業治療可能就冇咁 trendy 啦，相對。但係如果落到去類似 radiography 呢啲 program 啦，放射診斷啦，其實好多人報嘅。咁佢哋前設就會話學生，因為我哋其實個 application 嘅 volume 係好大嘅，我要你寫一篇短文。
answer 可能3至4條問題啦，然之後我哋先至會 assess 俾個 ranking你值唔值得去 interview。咁所以其實申請嘅時候，由我哋遞交嘅時候嗰篇 personal statement，第二落到去我哋要交嘅呢篇短文都係非常重要嘅，因為其實學校會就 personal statement 或者一篇叫短文章嘅嗰個 answer 嗰個 quality 作答嗰個分數啦，打分然之後去做 ranking 嘅。咁所以大家如果喺申請前就要好好準備呢兩樣嘢啦。有啲學校可能就係學生要自己拍一段嘅 short video，因為其實佢係唔希望，因為其實都係比較多人申請啦，佢哋唔希望就係話嘥太多時間去俾學生喺 interview 嗰個時間裏面去講 self introduction，反而佢哋就會有一段嘅 short video 嗌學生 self introduce 去前設做呢一件事，咁就會令到嗰個 interview 可以 move on 得快少少嘅。咁所以 interview 本身面試有呢幾種嘅類別啦。亦都有少少特別嘅環節，可能按某一啲大學嘅特別要求咧，就要做短文章或者就係 short video 嘅。咁通常面試嘅時候啦，within 個面試會有啲咩問題出現到啦？咁一般嚟講，我自己 train 學生嘅時候，我都會話你一定要 prepare 好你嘅 self introduction 嘅。咁好多學生會話，唉，到底有個 self introduction 要唔要好長啊？要 include 埋 why 我想報呢一科？點解我想報呢一科？我點樣 fit 呢一科？需唔需要講咧？我通常都要話你唔需要擺得太多呢一種嘅 material 喺裏面嘅。因為其實你講得越長，當然你可能已經係概括咗佢後面想問你嘅問題，但係就冇咁咩特別需要啦。所以我都會同學生講話，唔使太擔心嘅 self introduction，俾一個好 general 嘅自我介紹啦。可能我讀緊啲咩科啊？呢啲科同邊啲program 裡面所包含嘅 modules 有關啊？甚至乎可能你自己可能有啲特別嘅經驗嘅，可能就係話我之前有個學生就係因為佢本身屋企人有癌症，咁同埋因為佢拖咗好耐，就係話痛，唔想拍，唔想去做呢個 diagnosis，唔想去做診斷嘅，嘥咗好多時間。點樣可以勸服到呢一位老人家去做呢一件事咧？亦都可以將呢啲個人嘅 personal experience 擺喺呢一個 self introduction 裏面嘅。咁呢啲好基本嘅interview 一定會問到個問題，所以我就冇喺呢度寫低啦。另外咧，佢哋就會問到職業嘅認知，知唔知呢一科係乜嘢嚟嘅？嗱，咁通常呢一科係乜嘢嚟嘅？就係簡稱，就係話嗰個 definition。你可唔可以好好定義到乜嘢叫物理治療？可唔可以好好定義到乜嘢叫 diagnostic radiography？學生通常我就喺 training 嘅時候，甚至乎我覺得佢自己報呢一科嘅時候咧，佢就算寫 personal statement 都一定係會已經係有相對嘅認知嘅。但係佢包括嘅嘢足唔足夠咧？就係我哋會做 training 其中一 part 啦。但係喺面試，通常最重要嘅肯定就係 definition 呢一 part 噶啦。講完 definition 啦，咁通常亦都可能會有啲 follow on 嘅 questions，就係話可能你嘅 definition 夠唔夠 rich，會唔會漏咗嘢？佢就會俾多啲嘅 additional questions 去追問你啦。但係我通常教學生就係話你唔好俾佢喺 definition 上面又追問到你嘅問題，因為你漏咗嘢。所以我都會話，一般嚟講可能我有啲家長有啲學生今日入嚟嘅，佢話：哎呀，可能我過2個禮拜左右就有面試啦，甚至乎我有啲學生係3月2號要面試啦。咁我話嗱，你一定要做好你嘅 definition 嘅 training 呢個唔緊要，但係你一定要有一個好清晰嘅 definition，話到俾個 examiner 聽，我報緊呢一科係乜嘢嚟嘅。要好清楚，甚至乎專業嘅認知亦都包括咗佢未來嘅工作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啲嘅interview 裏面，亦都會問到類似個人品格啦，咁或者抗壓能力，其實就係講緊知唔知呢一個職業其實係有幾難啊？所以佢亦都會問到一啲叫 personality 嘅嘢，你嘅個人嘅品格，你嘅 personality，你嘅性格啱唔啱做呢一行啊？或者你知唔知道呢一行最難嘅地方係啲乜嘢啊？你以前會有啲抗壓嘅 example 可以話我俾我聽，甚至乎你遇到一個好有壓力嘅 scenario，你係點樣解決咧？咁通常我都會話要睇翻學生個 maturity，佢成熟度。通常越成熟嘅學生咧，佢越容易去解決到呢一種問題。相對可能有一啲比較綿羊仔少少嘅同學仔，佢就話可能我遇到壓力嘅時候咧，我會稍為 relax 一陣去聽下歌、打下籃球、射下波咁。我話呢一個肯定係錯嘅答案嚟嘅，因為個 scenario 擺喺你面前，你就一定有 solution 去解決嘅。類似你可能喺醫護嘅情況底下，我有個病人好急入咗嚟啊，但係 while 我亦都有另外一個病人都好急喎，每一位 patient 都係好急嘅情況底下，我到底點樣處理咧？咁就係一個叫做 workplace 嘅 set up，你點樣去安排你嘅 task？你嘅 task 最難 tackle 嘅位置，你點樣 overcome 佢咧？咁通常我就係教學生點樣處理呢啲模式嘅問題嘅。
咁第二種啦，佢通常會問到嘅就係話實習同埋有冇照顧過有需要嘅人啦。嗱，咁通常咧，香港我明白揾實習都係非常難嘅，咁但係有啲家長亦都會擺好多 resources 去栽培自己嘅子女啦，咁所以其實可能去嗰啲elderly home 老人院啊，或者係去過 clinic 實習，甚至乎我見有家長係可以擺小朋友係跟醫生、物理治療師、radiographer 佢去做實習嘅，咁呢啲當然係好 accredited 嘅位置啊，但係並唔等於你一定係會 meet 到佢哋嘅 requirement 嘅，因為你可能喺側邊，你只不過係做 shadowing，你係望住物理治療師去做病人，你係望住嗰個radiographer 去做一啲可能 X-ray 或者 ultrasound 嘅 scanning。咁呢一種當然佢係會 appreciate，因為當中就要睇翻個學生點樣 demonstrate 到我喺呢一個經驗上面，我學到啲嘢啊。例如我睇到物理治療師，佢對於一個可能肩胛骨啊，佢有腫脹問題嘅病人，可能我用啲咩 technique 去做啦？呢種 technique 係會有一種乜嘢嘅 mechanism 去令到佢呢個病症可以得到舒緩咧？例如佢最 standardized 嘅答案，我通常話你有做過 shadowing 嘅，你要擺一個 example 出嚟，你真係見過物理治療師點做。你唔需要講中間佢要用幾大力去幫個patient 上岸嘅，但係佢識得講，可能佢係用 ultrasound 去震動佢嘅肌肉，令到佢嗰個炎症得以舒緩啦。甚至乎喺一個比較 worse 嘅 scenario，佢係有腫脹好嚴重嘅病患啦，可能佢會用電擊治療去令到佢嗰個肌肉舒緩、血液流通，同埋去做到消炎嘅效果嘅。咁呢一個就係會解決到肩胛骨嘅問題，甚至乎係做富貴包。通常香港或者係所有嘅中年人士嚇白領嘅都會遇到一個問題。咁點樣解決呢啲痛症咧？嚇，或者喺 radiographer 身上，佢會點樣去做呢啲 technique？例如我係做 X-ray 嘅，係 for 一個叫做dislocation 嘅。嗱，咁點解要用 X-ray 咧？嚇，點解 ultrasound 係攞嚟照小朋友咧？啊，咁呢啲佢都要識得背後嘅 mechanism，咁佢先可以解答到呢啲問題，而令到大家你喺實習上面係真係話到俾 examiner 聽，你學到嘢嘅。另外啦，有啲學生就比較麻煩啲，就係話，我真係啱啱我先至諗好我要報物理治療呢一科，而我係冇任何嘅實習經驗，shadowing 各樣都冇嘅。喂，點搞啊，J？咁通常我會話啦，嗱，咁最主要睇翻你有冇照顧過屋企人啦，甚至乎照顧屋企人嘅，佢嗰個 scenario 到底係咩情況咧？會唔會係佢病緊，定係佢只係一個普通嘅唔舒服要休息咧？嗱，唔緊要嘅，學校最主要其實就係睇你 fit 唔 fit 到 six values，因為 interview 其中一樣嘢最想的勾嘅就係話，我知道你有 six values，OK？你 demonstrate 到，但係我怕你驚接觸病人嗱，因為呢一個無論物理治療好，定係可能 radiography 好，定係 occupational，定係 nursing。佢哋嘅 interview 最主要都係想睇到大家係同 patients 啦，有 communication 啦，或者係有 skin to skin 嚇肌膚之親嘅一個接觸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冇實習經驗嘅學生，我都要話你一定要 draw 啲 example。你可能喺運動上面同朋友打波踩板啊，佢整親嘅，你點樣處理呢一個朋友啊？貼膠布啊，清洗傷口呢啲 procedure 你點樣做啦？中間要擺好多 description，而令到 examiner 相信呢一位朋友係有做到佢嘅 code of conduct 啦。第二，你係真係唔怕接觸病人嘅，OK？因為好多學生就係話我幫過人，我照顧過人啊，我識得照顧人，我好中意幫人，呢啲係完全唔會啱嘅 standard 答案嚟嘅。所以如果冇實習經驗嘅學生咧，佢個痛點就係點樣去話俾 examiner 聽，我 demonstrate 到 six values 個 six C's，同埋我係唔怕接觸病人咧，咁就要可能係由屋企人着手啦。咁點都好，一定要搬到 example 出嚟嘅。咁呢一個我相信就要喺 training 或者學生自己慢慢 buffer 啦。另外佢係亦都有啲問題啊，towards 呢個叫職業操守嘅。咁職業操守 obviously 就係 six C's 啦。咁一陣間就會講到啦。咁去到個人品格啊，或者抗壓能力，頭先稍稍都有講過嘅。例如物理治療師，你認為佢需要有一啲乜嘢嘅個人特質啦？啊，或者佢係點樣解決問題啦？咁頭先講過喺一個高壓情況底下，就係嗰個 task 嘅 arrangement 嚇，先後緩急點樣處理，係咪要 reappointment 定係我話俾examiner 聽？我門口依家有4個病人，我6點鐘收工，但我每個 appointment 我需要做半個鐘頭，即係話我要 OT 多一個鐘頭，係咪就係話俾佢聽我 OT 多一個鐘頭就完成呢一件事咧？當然啦，喺做嘢嘅世界裏面，老闆或者 manager 都好，見到員工我願意 OT 做多個鐘頭，當然冇問題啦，佢覺得 OK 嘅。
喺 interview 裏面就唔係咁講噶啦。你話俾佢聽，我做多一個鐘頭，一日24小時裏面，你已經 sacrifice 多一個鐘頭喺你嘅工作崗位上面啦。你嘅親人、你嘅生活點樣有一個 work-life balance 嘅 clock 你可以俾到大家咧？就係你要 set up 翻一個 timetable。例如我今日我用咗一個鐘頭去對我嘅 clients 做嘢，我 OT 咗啦。我後尾類似爸爸媽媽都會諗到，我點樣 compare 我呢個 hour 咧？係咪？我 compare 嘅時候，我擺翻喺呢個禮拜，可能我星期五收工之後，我俾多一個 extra hours，定係話可能星期六日我唔使翻 shift，我俾多啲時間屋企人去俾多啲佢哋關懷啊，或者休息咧，因為一個人一日都要瞓6個鐘頭啦，你剩翻嗰啲 hours 你到底點處理咧？咁呢一個就係個抗壓能力，通常我會話最 standardized 嘅一種答案嚟嘅。咁頭先講到個人品格，類似乜你治療師應該有啲乜嘅 personality characteristics 啊？佢唔會係一個 introvert 啦，obviously，佢一定會係識得去關懷一個人，佢會識得去問嗰個病人你嘅情況、你嘅 scenario，你識得去引導佢點樣話俾你聽，佢嘅痛處喺邊度？例如咁，可能一啲老人家，唉，佢淨係識話，醫生我痛啊，我唔舒服啊，咁唔係話咁你不如話俾我聽喺邊度痛啦，你亦都要有説話技巧噶嘛。痛咗幾耐啊？有冇啲咩突發嘅因素引致到呢個痛症出現啊？或者可能你平時類似肩胛骨有問題嘅，你會唔會係中意側瞓啦？你會唔會係平瞓啦？嗱，咁通常你瞓覺嘅時候佔最多時間，大概係邊一種姿勢瞓啊？要好 descriptive 咁樣問嘅，咁所以一定會係一個好 hard 識得 questions 人，佢講嘢有技巧嘅，咁呢啲都會係需要有嘅品格啦。咁去到情景處理啦，咁通常情景處理一定係會同呢啲叫 healthcare 有關嘅。healthcare 得嚟就算話，我而家去踢波，咁你個朋友俾人鏟親隻腳流緊血啦，你應該點樣做？嗱，咁通常呢一個問題咧就好 open 嘅，學生可能話我幫佢清洗傷口，然之後貼塊膠布，或者甚至乎係不斷流血不止嘅，咁我可能幫佢 call 白車啦。啊，咁通常呢啲我都會話係冇問題嘅答案嚟嘅，但係你會唔會諗多啲 description 去話俾個 examiner 聽？我做嘅呢啲 procedures rational 係有啲乜嘢我諗緊 behind the screen，我知道做呢樣嘢呢一個模式係會 benefit 到個病人咧。嗱，咁通常都會同佢講話，你要諗多一步 self defense 你自己嘅 decision，因為呢個情景處理即係 only got one shot，你只係一次機會去做嘅啫。你唔會話我貼完膠布我又搣翻出嚟再幫佢洗多次傷口，係唔會嘅。用呢個 one shot，咁所以你點樣去處理呢個情景就要好好去安排下啦。咁情景處理題通常都一定會係同 medical 有關嘅，咁但係佢唔會問到你啲好相關嘅 terminology，即係話可能依家骨折你要用啲咩機啊，點樣去照？咁通常唔會去到咁 extreme 嘅，甚至乎唔會去到話MRI 嗰個 mechanism，我通常都嗌學生準備少少啦。但係點解要照啊？點解要用 MRI 咧？通常佢就唔會問到咁深入噶啦，呢個可以放心。亦都有時會問一啲 video 嘅問題，俾一段片你。我通常見到最 worst 嗰啲片就係話有個婆婆佢可能係要整親腳，然之後佢需要學點樣用三腳架啊，或者可能係用嗰啲叉叉啊點樣去再行翻路嘅。咁啲護士就好 harsh 咁樣對佢拍阿婆個傷口啊，催佢快啲行啊，直接逼佢起身啊。咁通常佢做呢啲片出嚟就係想大家去理解。呢個護士係點樣唔 fit six values 嘅？Six C's 點解唔 fit 嘅？通常我都會話打一巴俾翻粒糖嗱，你講得佢邊啲唔好，邊個 value 你唔 fit，你要講翻點樣做嚇先至可以 fit 翻個 core value，甚至乎你一定要喺呢啲，你係全部都話俾人聽，好差好差好差啊！呢個護士，你僅有一樣嘢佢做啱嘅，draw 翻出嚟。俾翻少少 credit 佢，while 呢個 credit 俾咗佢啦，點樣可以 enhance 佢咧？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咧？嗱，咁通常就係呢啲 video，一睇到 video 咧，一定係 6Cs 㗎，我都會同學生講。咁呢啲就係通常面試會問嘅問題嚟嘅。
咁落到去下一個 session 啦，咁我哋會講一啲嘢有關於 common issues 啦。咁呢個可能就長話短説啦。咁因為其實好多時就係話學生 develop 個 definition 係唔完善嘅嚇，咁就有漏洞俾啲 examiner 捉到你啦。咁就呢個通常我都會話你自己要執書包執得準備好，先至可以 pass 到個 interview，甚至乎你要 outstanding 嘅啊，喺嗰個 rank 裏面排得高嘅。咁當然啦，你一定要做足嘢，準備好，你先至可以 in 得過嘅。咁再落去啦，就會有一啲 carrying experience 比較少啦，或者冇嘅。咁呢個情況底下點樣處理咧？咁我都會同學生去 one to one 咁樣去 prep 佢準備下啦。咁好多時啦，香港學生經常見到嘅就會係講嘢冇說服力嘅，因為佢冇 elaboration 啊。可能佢有啲問題好簡單嘅，問你點解想讀物理治療啊？我中意幫人咯嚇，我覺得呢份工好有意義咯。甚至乎可能話我讀完之後，因為香港係對於呢一科有 shortage 嘅，我覺得讀完之後係有 benefit，咁我就揀呢一科啦。嗱，冇問題，你解決到個 examiner 要求嗰個答案點解？但係點解你講完之後，你會有啲 evidence 可以擺咗出嚟去做 elaboration 咧？咁呢一個就係無論你答任何問題，學生都係會有 elaboration 嘅。咁通常我都會 draw 一啲好簡單嘅example 俾大家睇啦。因為其實一問你點解，好多時就係 based on 你自己嘅 judgment，我主觀嘅因素，我覺得呢樣嘢好。我問你呢一樣嘢點解好食啊？可能豆腐火腩飯，大家喺香港一定會見過食過噶啦。點解你覺得好食啊？咁你要去分析點解好食，從而說服個 examiner，佢都要覺得好食，呢一個先至係正確嘅答案啊！你個 claim，你要擺 evidence，佢可以 against 你嘅嗰個説法啦。當然佢可能話我鬼佬，我唔食豆腐火腩飯，我連聽都未聽過呢個名。但係你可以 describe 俾佢聽，哦，個 flavor 係點樣啊？個 sauce 係點樣？會用啲咩 material？我係會用啲咩材料去做啊？中間煮嘅嗰個模式係有啲咩特別嘅 technique 擺咗落去，而令到你會話到俾佢聽呢一樣嘢係好食，而佢 buy 你嘅。OK，佢可以唔 buy，但係佢聽完之後有咁多 description 咧，呢一個先至係最 standardized 嘅答案。咁所以好多學生都係欠缺 elaboration，講嘢係冇說服力嘅。咁就未能正確解題呢一個咧，好多時都會出現喺佢唔理解嗰個問題背後嗰個核心要嘅嘢。好多時我都會話，如果將呢一樣嘢連埋去不熟讀識詩，或者佢唔理解個題咧，因為我會話後面稍後嘅時候我會提到嘅，好多時學校問嘅問題咧，9成9都一定係同 core value 有關嘅。點解咧？因為佢最想 test 學生就係呢樣嘢啊嘛。個個都會知 definition，個個都一定會有相關嘅 caring experience。唯一分辨到學生高與低就係你熟唔熟讀 Six Cs 呢樣嘢。Six Cs 佢 apply 嘅位置可以好 diverse 嘅。佢可以係我曾經問過一個學生嘅問題就係話，你知唔知道物理治療師同普通嘅家庭醫生嘅分別啦？嗱，咁佢會講到哦，個 clinic 嘅 set up，大家做嘅嘢係有啲咩唔同啦，甚至乎你可能話放射診斷師同正常嘅家庭醫生有咩分別咧？你都可以講到大家佢一個係俾藥，一個淨係影相嘅啫，係咪？咁但係啦，我另一個問題問翻佢，你知唔知道呢兩者之間有咩 share in common？佢係有啲乜嘢係共同會 share 到嘅咧？學生可能就話佢哋都係喺個 healthcare 嘅 sector 裏面做嘢，都係幫病患嘅。佢哋可能 share 一個common 嘅 personality。好多時你答唔係唔啱，但係問題嘅答案嘅核心就係想你拎翻去 six core values，因為佢哋都係 healthcare 嘅 sector 裏面做嘢，佢 share in common。最重要嗰樣嘢就係話佢係對病人嗰個心態，佢做嘢嘅 conduct，佢嘅 ethical 嗰個 conduct 係點樣嘅？Share in common 嘅肯定係 six values，six core values。咁所以咧呢一個都會話學生可能唔夠熟讀，或者你解唔正個題，你答唔到佢最想你講嗰一樣嘢，你答到個問題，但係你答唔中晒。OK，咁點樣去做呢件事？梗係多啲 training 同埋自己要理解啦。咁所以通常 interview 最重要嗰個位置就係問 six Cs。咁通常亦都有啲學生就係對嗰個職業個了解唔足啦，咁所以其實我話呢一點睇多啲實習啦，或者 online 做 research 攞多啲 material，甚至乎因為依家呢個世代唔淨係睇書㗎，YouTube 睇多啲片，望多啲，因為 online which is form as a shadowing 嘅都係。
嗱，咁其實講咗長篇大論，差唔多半個鐘，講 6C，講咗好耐啦。咁佢哋係乜嘢嚟咧？咁其實就係呢6個 C 啦。咁第一個係叫做 care 關懷啦，嚇。第二個就係呢個 compassion 同理心。第三個 competency 就係個專業能力啦。第四 communication，第五 courage，同埋第六嘅 commitment 嘅。咁呢一紮嘢其實講緊就係話我哋做嘢嘅時候喺 NHS 即係香港嘅 HA 啦，喺佢哋嘅醫院喺佢 clinic 旗下做嘢嘅時候，因為其實你讀得嗰一科，佢就要擺你去做 placement。That's why 其實每一個 applicants 每一個學生都係要 share 呢一個 6Cs 嘅，佢冇 6Cs 就唔使入嚟讀噶啦。所以其實佢 make sure 每一個學生入到嚟 bitches 就係變咗佢哋嘅員工啦。知道做嘢嘅時候，做嘢嘅手法、做嘢嘅態度係咪 fit 到我哋 NHS 要求嘅嘢咧？咁呢6點就係大家要去話到俾小朋友聽，一定係要熟讀噶啦，缺一不可啊！咁呢一個都係，但係其實細緻啲講點樣去關懷一個病患啦？因為其實你淨係講話 care what is mean by care 係咪啊？佢可能問你一啲叫 six core values 嘅問題，佢 tell me what is care。咁我相信字面嚟講要解釋唔難。但係點樣去 demonstrate 到自己係達到呢一個 caring 嘅 standard 咧？就係要 through internship 啊，through 一啲 experience，你講到我點樣去做到我嘅 caring 啊，或者可能係 compassion 啦，特別係同理心，我點樣去代入我嘅病患嘅角度，去令到我可以 demonstrate 到 compassion 呢樣嘢咧？咁通常我就係好似頭先我話拗柴嘅呢啲角度啦。你唔會突然間見到佢咬出隻腳喺地下攣埋住，然之後喺度喊晒口話痛嘅時候，你滴佢起身啊，喂，你行啦，冇嘢嘅，扮嘢啫嘛，你唔會去同佢講啲咁嘅嘢噶嘛。你背後知道啦，你要做一啲 assessment 去睇翻嗰個人啊，點樣痛法，係咪流晒血啊，定係佢嗌佢自己試下起身佢都做唔到嘅時候，點樣去令到佢嗰個情況可以得以舒緩啦？咁其實講到一啲專業能力啦，最主要就係睇翻基本嘅臨床知識嚇。咁點樣去有效做到個治療咧？咁呢一個我相信係讀書得翻嚟嘅。咁但係 while 其實你一個叫 common sense 亦都係好重要嘅。喺頭先個 scenario，咁一個病人你流緊血嘅時候，你唔會去同佢講話我掂下你個傷口先係咪啊？細菌感染啊嘛呢啲。咁你點樣處理個 scenario，亦都係講緊你 competency 嘅。Communication 就係講緊你點樣同個病患同嗰個需要照顧嘅人去溝通啦。好多時其實去到一啲叫做scenario test 嘅時候，就會話我俾一個日本仔嚟啊，英文唔識講，中文唔識講，你點樣同佢溝通？可能我要幫你做一啲位置嘅時候，我要你擺個乜嘢嘅 posture 出嚟，然之後去幫你做啦。我用機幫你做，會電你嘅喎。有痛嘅時候，你話聲俾我聽喎。但係佢唔識講嘢，你點樣同佢做到個 communication 咧？啊，手語 translator 呢啲你就要自己識得去執生去講中間嘅 scenario 點樣處理啦。咁 courage 就係大家可以咁講啦，I dare to do it，OK？咁其實就係話我有冇一個正確嘅態度去做嗰件事啦。面對到頭先我哋講嗰個叫做 OT 嘅情況底下，要 dare to do it 係咪？唔係話我聽日先做啦，係咪？有啲鬼佬話啊，我 email 太多啦，依家6點鐘準備收工啦，咁聽日搞掂埋佢。I dare to do it，所以有自己嘅勇氣去幫個病患做正確嘅嘢。咁最後講到 commitment 啦，其實 commitment 呢一個咧，通常我都會話大家有機會係漏咗嘅 core values 嚟嘅，因為其實 commitment 通常 link to 有啲問題就係話，你如果喺 job hunting 嘅時候，你做嘢啦，當你攞咗個物理治療師嗰張 cert，你可以做 chartership 嘅時候啦，啊，我 register as physiotherapist 喺香港，我喺香港做呢一個診斷治療師診斷放射診斷師啦，咁中間我哋如果揾唔到嘢做喎。係咪繼續等，慢慢 job hunt 咧？嚇，等到有 job offer 嚟，我先至去埋牙做嘢咧？唔係嘅，好多時佢就想睇到學生係有 commitment 去叫做 repay 翻個 society 咧，去 repay 翻我哋嘅 countries，我哋嘅政府都好啦，係咪啊？因為佢栽培咗一個學生出嚟咧，佢唔淨係話你淨係對自己嘅病人盡責就得㗎，你賺佢嘅錢，你揾到錢你就開心㗎啦，而係我點樣 contribute 到個社會咧？好多時我就會話，誒揾唔到工啊，咁你咪可能去啲 secondary school 啊，去啲 elderly home 啊，
教佢哋嗱，物理治療師你就要教啲小朋友一啲正常嘅基本動作啊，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某一啲嘅痛症係 fit 嗰個 clients 嘅嗰個 age group 啦，點樣做一啲 posture，有啲咩 exercise 係可以 regularly 去做，病就會預防到啦。咁呢啲通常我都要話物理治療嘅一種講法啦，甚至乎放射診斷師嘅。同佢哋講翻，可能啲公公婆婆有啲就係話，我唔想照呢樣，唔想照嗰樣啊。可能喂你照 X-ray 有輻射嘅喎，會令到我可能邊啲位置會唔舒服啊，或者可能佢有啲好老 type 嘅一種諗法，哎呀唔照唔射啦。你點樣可以教嗰個婆婆有個正確嘅觀念？你應該係要做一啲 regular check 嘅喎，因為其實如果真係話你去到好 last minute 先做呢一件事嘅時候，你就會去到好 worst 嘅 scenario 啦。咁你要點樣去教呢啲知識俾啲老人家，教俾啲任何 age group 嘅層面嘅人都得，甚至乎物理治療師、放射師，你又可以教唔同嘅 audience。我就話你唔單止係需要喺普通嘅 society 裏面你做呢啲 contribution，你甚至乎可以做 broadcast，YouTube 你可以做，你可以做 radio 係咪喺電台講啦。咁所以通常我就話學生你要有 commitment，not only to your patients 或者 to the hospital、to the clinic 係咪 for your staff only，你一定要 contribute to the society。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最 fit 到 Six Cs 嘅一個 applicant 嚟嘅。咁其實頭先講到 Six Cs 點解咁重要啦？因為其實個 interview 理論上90%嘅問題都會係圍繞呢一個Six Cs 去問嘅，所以其實好多時入到嚟我呢度做training 嘅學生 interview training 啦，咁佢都係未聽過 Six Cs 呢樣嘢嘅，但係其實喺學校嘅 website 佢係有明顯寫得好清楚，就係話學生要 review 呢個 NHS system 嘅嘢，which is Six Cs 就係大家有可能睇唔到嘅嘢啦。90%嘅問題都要 cover 呢一個 Six Cs 啦，咁有一啲好 direct 嘅 questions，咁通常我相信喺而家呢個年代係比較少噶啦。What are Six Cs for NHS 係咪啊？呢啲已經好少會再咁樣出現，佢多數都係想喺一個好 tricky 嘅情況底下去問你嘅。甚至乎我哋頭先我講到一啲叫做討論嘅 video 啦，嗰啲好 worse 好 harsh 嘅護士，佢哋做嘢係點樣唔 fit 嗰個 ethical conduct，唔 fit 我哋 NHS 要求啦。咁大家就係講翻啲 pros and cons 出嚟啊，有啲咩改進啦。喺情景題啦，類似頭先講到，可能就係話你自己嘅 life experience 啊，或者你有機會出現到嘅 life experience，你點樣處理個 case 咧？你處理嘅時候個手法 fit 唔 fit 到我嘅 six values 咧？甚至乎其實講你嘅，喂，同學仔，你有冇 internship 經驗？有冇對病患嘅經驗啊？其實亦都係講緊，你可以話俾佢聽，有我做過啲乜乜物物，我做過啲咩 patients，我跟過邊一個開埋名嘅物理治療師，我跟過邊間醫院做放射診斷，我 shadowing 過。但係你可唔可以 show 到呢個 experience 當中，我可以話俾佢聽係符合到 Six Cs 嘅要求咧？咁所以我會話基本上99%嘅問題都會係 Six Cs 噶啦。其次就會一啲好開宗明義嘅 definition 啦，why radiography 呢啲啊。Otherwise rest of the time，當有一啲問題如果唔係 towards definition 嘅，首先第一樣嘢諗一諗佢會唔會同 Six Cs 有關？咁又今日都講咗大概半個零鐘頭啦。咁其實Six Cs 係非常重要嘅。咁如果家長同學你要嚟緊開始要準備面試啦，咁就問翻我，喂，Six Cs 可唔可以俾翻啲資料我？可以 WhatsApp 我啦。咁就62126734，咁我會 send 翻啲資料俾大家，或者呢個 PPT 我亦都會 send 俾大家去望一望嘅。咁如果真係話有學生係報咗名啦，需要去做一啲面試嘅 preparation 啦，咁我可以 offer one-to-one 嘅training session 俾大家嘅。咁通常學生只需要 through 我呢度申請大學咧，我就會幫佢去做一個免費嘅 training 嘅。咁多數都會係最少3堂，但係好睇翻學生佢嗰個成熟程度啦，會唔會就係話佢有邊啲位置係 practice 得唔好啊，definition 執得唔正啊？咁通常我都會3堂或以上嘅，因為3堂肯定係最基本，因為其實要 train 嘅都唔少嘅。咁所以我會話睇翻學生佢會唔會有需要，我就可以幫佢做呢個面試申請啦。咁有啲學生可能係中5、中4嘅，或者可能係 A level 啱啱係Year 12。咁學生如果係話我準備下年嘅，咁我就可以易少少全套由 personal statement 開始幫佢準備啦。咁甚至乎可能揀學校啊、揀國家啊，咁呢啲我都會幫到大家去做噶啦。咁留意翻呢個 interview 只 apply to 英國嘅大學嗱，呢個 standard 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英國咧佢主要係 core value base 嘅，
嚇，咁所以其實唔係好似香港嗰啲，香港嗰啲咧就係 knowledge base。咁最主要係話你熟唔熟讀 physio 呢一科，你熟唔熟讀 radiography 呢一科，知唔知有乜嚟？同埋你有好多 reading material 你要睇翻，你要睇 research paper 啦，你會睇翻嗰一科好多嘅 pathology，即係啲病理學嘅嘢啦。你甚至乎會睇翻 radiography 裏面每一種你會遇到嘅 tech，佢點樣用，佢用喺邊啲人身上。side effects 呢啲通常咧，我都要話俾學生咧，香港你要面試咧難就肯定係呢一紮噶啦。咁所以呢一個講座最主要係 tourist 英國嘅大學治療系嘅面試嚇，咁就 physiotherapy 啊、occupational therapy 啊、even nursing 都會係用得着嘅，podiatry 都係啦。咁去到 diagnostic radiography 呢啲都會用得着嘅呢一套嘅面試要求。咁所以其實如果即係話未來有志想報呢一科嘅學生同埋同學仔，家長亦都可以幫佢安排翻，或者將呢一個 PPT 啦，到時可以 WhatsApp 翻我，俾翻大家嘅。咁啊望一望，要準備啲乜嘢，要望啲乜嘢，要睇啲乜嘢，甚至乎係話如果想揾我哋申請嘅，跟我去做 preparation，去做 interview prep 嘅，咁可以隨時 WhatsApp 翻我啦。咁就62126734，咁我會幫大家去照顧你嘅小朋友，去做啲面試嘅培訓嘅。咁又去到 last session 啦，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問題想問一問我啊？去解答翻大家。如果講緊啲申請入學要求嗰啲分數，我都可以解答到大家嘅。如果係英國、澳洲都得。如果有問題可以 WhatsApp 我啊，或者係喺個 Zoom meeting 裡面嘅 chatbot 嗰度去問留言都可以嘅喎。好，咁多謝 Mavis 你嘅問題啦。Is biology a must to have for UK medicine subjects? I only have chem high level。我假設你呢個問題係講緊你讀 IB 啦，我相信 high level chem 冇 bio 啦。嗱，咁如果你講緊 UK medicine，which 又唔係好 fit 今日嗰個自然係嘅 topic 啦。咁我 declare 翻一樣嘢嘅，因為其實如果係講緊 medicine 咧，咁通常佢有一個 interview 嘅 MMI 啦，咁其實係 multi session 嘅，咁同埋佢主要係處理一啲情景嘅，咁所以其實同 Six Figures 可能係有少少唔同嘅 requirement 嚟嘅。但係如果冇 cam 係咪一定報唔到英國嘅 medicine 咧？英國嘅 medicine 好多都係 cam 加 bio 嘅。嗱，咁 sorry 係冇 cam 冇 bio 嘅情況底下啦。所以留意翻，其實英國嘅 medicine 咧係 cam plus bio，which is a must，係 for high level 嘅。咁所以其實 majority 嘅，但係我相信都好難報啦喺英國。咁如果轉向睇澳洲，就反而會易少少嘅。哦，冇問題。嗱，咁其實如果你講 OT occupational therapy 啦，咁其實冇 bio 係 OK 嘅。咁最主要學生係有 chemistry 啦，有一科理科就得㗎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係英國嘅 occupational therapy OT 嘅，咁當然係冇問題嘅。咁因為其實 OT 相對係會再 relax 少少啦，bio 唔係一個 must 嚟嘅。咁同埋佢哋喺嗰個 interview 嘅學生人數咧，咁相對 PT 或者 radiography 都冇咁多啦。咁所以其實我會話。OT 係會易申請過 PT 或者 radiography 嘅。好，唔該晒，多謝你嘅問題。咁嗱，而家時間就都7點3啦。咁大家如果聽完個 talk 有啲咩問題嘅，咁可以隨時 WhatsApp 翻我哋公司啦。咁我亦都可以幫大家逐個同學仔，逐個家長去解答你哋嘅 individual 嘅問題啦。咁如果依家大家係冇乜問題嘅，咁我哋依家呢個 Zoom meeting 暫時就先完成咗佢啦。咁隨後如果真係話要申請，或者甚至乎我係要 catch up 佢依家 即係 in season 你報咗名嘅一個 applications 嚟緊要準備面試啦，想報一啲叫做interview prep 嘅同我 individual 去教學生嘅，咁亦都可以喺WhatsApp 嗰度同我傾翻啦。
咁啊，多謝今晚大家嘅時間啦。咁遲啲我哋會有多啲新嘅 talk 咧，亦都會 send 翻個 app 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多謝大家嘅時間嚇，咁有緣我哋會再見。多謝大家。